成副你聽到都覺得貴氣。今日嚟到咗天龍。Hello，我係 Angela。今日嚟到天龍呢一個3房1套連工人套房，實用面積1085尺嘅。咁呢邊就係客廳嘅範圍啦。跟埋我行到去呢客廳呢邊，客廳連埋飯廳就6.35米嘅。咁出到嚟望埋呢一個海景，呢邊包攬晒成個維多利亞港，仲有呢個永久煙花景觀。咁大家可以望翻呢一個緊廚房，收納空間充足之餘，亦都係用翻明火煮食嘅，用翻 Miele 嘅廚具。咁 Miele 嘅廚具咧就已經包括咗洗碗碟機、焗爐同埋紅酒櫃嘅。我哋再行埋入去廚房入邊，連埋一個工人套房陶瓷嘅。可以睇下呢個洗手間先。咁呢邊第一間房啦。再入到埋嚟呢個主人房，睇下衣帽間先。咁呢邊就係女士們梳妝台嘅範圍啦。呢一邊就係主人房陶瓷。咁呢邊就係第二間房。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記住嚟搵我，拜拜。